Hello，大家好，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啦。今日我要介紹嘅呢就係呢樣嘢啦。呢個係咩嚟嘅呢？ Tough Gaming 其實係一個ASUS 嘅一個 laptop 嚟嘅。呢就呢個 laptop 就係唔係我嘅，我借翻嚟開箱嘅啫。呢個就啱啱 send 到，然後就開開少講啦，開箱俾大家睇啦。我就睇下佢嘅嗰個包裝先。應該 TUF 應該係讀 Tough 係咪啊？ASUS Laptop Tough Gaming。就佢嘅因為太大隻咗上入唔晒鏡，所以就咁樣就求其下拍下嗰個包裝，呢、個就係佢上邊啦。上邊佢呢個有一個 handle 可以咁樣攞住嘅。就雖然佢唔係好點講，好 send 得好中間，所以佢有少少係咁墜去另外一邊。呢個就OK 咯，都唔係講好 effective 啊。佢嘅哎呀入唔晒鏡，佢嘅都冇睇到，哇、好前啊！呢個就係佢嗰啲邊，佢旁邊啦，佢嗰啲 barcode 咁嘅嘢，睇唔到。我覺得算啦，我都係直接攞出嚟啦，off screen 咁樣攞出嚟，太大隻咗入唔晒鏡。好意外，原來係盒中有盒嘅喎，入邊仲有另外一個盒嘅喎，應該呢個盒就係 for laptop 嘅。做咩咁大隻嘅盒咧？因為佢有送一個背包啊，佢有送一個 bag 啊，背包 for 呢個 laptop 嘅 bag 嚟嘅 laptop bag 咯。我就先開呢個先，開完呢個我就再開嗰個啦。好，廢話少講啦，就介紹下啦。呢個就係佢嘅嗰個佢嘅小 number 啦，佢嘅左邊就係一個 ASUS logo 啫啦，冇咩特別啦。佢嘅右邊就乜都冇啦，上邊其實頭先上邊嗰隻咧，我哋睇到嗰個 handle 係呢個嚟嘅。我覺得奇怪，做咩佢好似唔係好中間咁樣，又唔係好 centre 咁邊皮咁樣，所以攞嘅時候佢有少少墜喺兩邊。原來佢係 for 呢個入邊呢個盒嘅。好，就睇下佢嘅後邊。呢個就係 Intel Inside 咯，就係呢個 Intel 嘅 spec 咯。就如果我冇估錯，佢嗰個 core 係第10代，佢嘅嗰個 model number 係 FX50506L 啊，係咪啊？應該係咯，係咪佢應該係個 model number 嚟嘅咯。OK 啦，可以少講啦，就呢度應該係開直頭開嘅啦，因為頭先已經硬燒咗係啱開直頭咁樣開嘅。耶、正好。做咩會買 ASUS？因為呢個 laptop 其實係我嘅朋友佢就問我而家我買 laptop 我買咩牌子好？其實我大家知道我一路以嚟都係用緊 Dell 嘅咯，但係同樣嘅價錢啊，Dell 嘅 spec 啊，真係差好多。你明我知講，好似如果你係買比如講5000嚟講啦，你可以買到3050啊。如果冇估錯，佢 NVIDIA 嘅 graphic 可以買到350，但係 for 嗰啲普通嘅，好似我呢架啫係 GTX 嘅 GTX 1650，如果冇估錯啊，Titanium TI 咁樣咯。所以講，我覺得哎呀，一係佢係好薄，好似嗰啲 MacBook 咁樣咁薄，但係問題係你咁貴，但係你買到咁差嘅 spec，好多嘢都做唔到。所以我建議去買 ASUS 呢個 Tough 嘅，因為我睇嚟佢 spec 係同我嘅差唔多，但係佢嘅係3000蚊馬幣啫。佢嘅 spec 3000蚊馬幣啫，平好多。但係 of course 佢嘅嗰個重量就重少少啦，重我差唔多唔到700-800 gram 咁樣。我嗰個係好輕嘅，我嗰個好薄嘅，但係呢個就重少少咯。OK 就拆出嚟先，唔好講咁多。呢個係佢嘅本身。等先，我睇下個盒入邊仲有啲咩先。佢盒入邊說明書啦，就睇佢有咩介紹啦，說明書啦，安全措施啦，咁樣嘅嘢啦。係一個 user guide 啦，照舊啦，係冇睇嘅。Everything you need 佢嘅應該係佢嘅嗰個 premium service， 應該係介紹嘅 brochure 或者 flyer 咁嘅嘢啦。OK， 放喺邊。佢嘅盒入邊應該仲有啲嘢嘅。好，呢度攞上嚟，仲有啲咩嚟嘅？呢個係螺絲，然後一個咁嘅頭，呢個係SATA。如果我冇估錯，你可以轉去用SATA。如果你冇錯，呢個 SATA 頭嚟嘅，應該係咯。hard disk 嘅SATA頭，如果你唔可以用 SSD 嘅話，你就可以用 SATA頭。不過應該我都唔會再用 SATA 噶啦。你用個 SSD 啊過後，你就唔會再用SATA 啦，因為佢個速度嘅個分別太大咗。我冇可能再等幾分鐘等佢開機。而家係差唔多10秒左右，10秒到20秒就可以開到機。你按佢等幾分鐘嚟開機啊？唔得啊！好，呢個係佢嘅 power charger 啦，S adapter power charger 嘅頭就，幾大？佢嘅呢個叫咩？
我都唔知叫咩呢個頭 head 就係有少少大隻，比我嘅 Dell 嗰個版本大啲咯佢頭。OK， 佢嘅 diameter 佢寸數嘅 size。OK， 佢嘅呢個power cord 啦power cord 就照舊咯，應該係 standard 嘅呢個。好，擺埋一邊先，應該盒入邊冇嘢咗噶啦，應該啦。等我再搖下先啦，睇仲有其他嘢冇。好，冇晒咯，可以擺埋一邊啦。哦，呢個有型喎，呢個好似冇，只不過係攞嚟，呢個攞嚟將頂住嘅啫，將 support 佢，等佢唔會冚晒落去。好，佢嘅盒唔錯，真係佢嘅盒 design 唔錯。OK， 放埋一邊先。So， 主角嚟啦，好攞出嚟。So， 佢呢個就大家睇到冇，佢嘅 logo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佢嘅 logo 啦。其實呢個係咩 logo？ 其實我都唔知道 ，Tough 係咪啊 ？Tough 嘅 logo 我都唔知咩 logo 嚟嘅。不過係我知道ASUS好似嗰啲 Dell 嘅 Alienware 咁樣嘅一個特別嘅將 sub brand 啊咁嘅意思啊？點樣開啊？應該係呢度開啊。好，應該係呢度開 sub brand，就係咁樣啦。So 呢度有塊嘢啦。好特別嘅 keyboard。佢 keyboard 嘅手感嚟講啦，就其實都幾好下，幾好話佢 premium 呢衫佢仲係俾你啲呢幾個button透明嗰啲打機人用嘅咯，所以呢個 touchpad 喺度咯，佢 touchpad 好似係，佢 touchpad 同以往嗰啲有少少唔同，佢有少少以往嗰啲係有少少，即係有少少粗粗地咁樣變開，佢唔會黐住你手，呢個就有少少黐住你手，但係我覺得都唔會點樣用啦。如果你問我嘅話，我唔會點樣去用呢個 touchpad 咯，因為不過都唔係我嘅冇所謂，我都係冇用嘅，我都係接電腦，然後接一個 keyboard 咁樣用。最出邊啫咯，出邊我都係帶個 mouse 出嚟嗰啲wireless mouse。So 佢嘅呢個上下左右 Aura 係咪唔知咩嘅？唔知係 for 咩啊？未必整個窗。呢個應該係燈咯，應該係撳住佢呢個佢嗰個有個 function button，然後可以light up light down 咁樣。不過我有冇開機咧？因為唔係我都我諗下先啦。都開下俾大家睇下啦，睇佢嘅嗰個燈點樣咯。因為呢個只不過係開箱嘅，開唔到喎，安唔到嘅喂，係點安㗎？有冇插冇晒電啊？係喎，安唔到喎。好，等陣先，等我試下睇下其他嘢先，睇佢嘅嗰啲 interface。So 呢度咧就有啲嘢，我唔知咩嚟㗎啦。呢個係有一個燈，一個charging battery hard disk，應該係嗰啲indicator 咧。有時嗰啲多前邊有，但係呢個特別啲，佢放喺上邊。So 佢後邊就有嗰啲佢嘅嗰個 ventilation 啦，個 vent 啦，就喺度啦。佢出嗰啲散熱嘅地方啦，係嘛？OK， 就下邊都係有少少啦。就有啲咁嘅 hexagon 嘅八角，係咪六角啊？六角形嘅嘢啦，唔係八角啊 ，hexagon 係六角。OK，so 就佢就有幾粒 screw 呢度啦，應該就可以拆㗎啦。不過過後我應該都會我拆出嚟幫我嘅朋友加嗰個 RAM， 因為佢需要加，因為呢個係8 G 啫，所以會另外再加多一個8 G 嘅 RAM 咯。So 佢嘅應該係點講？佢嘅右邊就有一個 USB port， 普通嘅 USB port， 同埋呢個嗰啲 lock 嘅咯，for lock 嘅。So 佢嘅左邊咧就有一個 USB-C， 兩個普通 USB， 不過都係3.0嘅，我記得個 spec 係成一個 audio jack， 仲有 audio jack， 仲有呢個咩喎？呢個我以為已經係冇人再用咗，仲有呢個叫咩咗？叫嗰啲network 嘅 cable 嘅 for network port， 呢個 HDMI 咯，然後佢跑喺度咯，但係我唔知做咩佢安唔到，等我睇下先啊，等我點講啊？接個 power cable 先，未必係因為 power cable 嘅關係。接 power cable， 我已經接好咗啦。大家睇到呢度有個light 啦，有個燈啦，知我係插緊電啦。So 我試下開機先啦。入邊應該有電嘅，唔明做，應該係開到機嘅，唔知做咩，開唔到，應該冇晒電或者係唔夠電。好，開緊機啦。So 我已經係安咗啦，睇到啦，呢個燈呢度行緊啦，呢個係 light 嚟嘅，唔知咩事。有佢 keyboard 有燈嘅喎，
哇 RGB backlight 嚟嘅喎，好過我嗰隻，我嗰隻淨係白色啫喎，不嬲嘅好型下喎，係喎有得 set RGB 嘅喎應該係，不過個 screen 冇嘢嘅，係咪？我等下。哇！佢開機唔知係咪第一次開咧，有啲慢嘅，應該係第一次開，應該後入邊嗰啲嘢行緊，所以佢有少少慢。不過我就會 fast forward 㗎啦，呢個冇可能我大家等㗎嘛。好就 OK 開咗，so 就係 Windows 11嘅 spec 咯，呢個咯，so 呢啲就有啲咁嘅 setting 咯，就英文啦 United States 啦，so 呢啲 setting 嘅嘢就country this like country of region，所以我就喺馬來西亞嘅，馬來西亞我就去揀馬來西亞啦，so 冇得 short。撳 M 跳上去有冇？就慢慢揀啦，冇辦法啦。so 就佢冇得，係啊，一個個可以 scroll 嘅，不過好馬來西亞到未？好啦，到啦。所以呢個就係我朋友我就冇咁方便幫佢 set 呢咁嘅嘢啦。so 我就開呢個點講啊？呢個 laptop 嘅就到此為止啦。so 而家我就 proceed 去開嗰個點講咧？嗰個佢嘅背包。OK。好啦，就佢嘅背包啦。不過佢背包都係好大隻，冇咩入到細鏡。so 呢個就係佢嘅前面，佢後邊啦。呢兩個佢呢個OK 咯，唔錯。佢因為佢夠厚啊，有啲好薄嘅，呢個夠厚就唔會點講，知我唔舒服或者點樣樣啊。佢你嘅 shoulder 度啊，你嘅點講啊 shoulder，你膊頭嗰度就唔會咁痛咯。如果你係愛孭好耐嘅話，好就佢嘅旁邊就有一啲基本嘢咯，學放水啊，放嗰啲水樽或者咩咁樣樣啦。呢就一個帶咯，俾你吊你嘅嗰啲 keychain 啊咁樣嘅嘢。你嘅右邊一樣咯，左右邊都係一樣嘅嘢咯。so 就開上邊，等先，呢度有個細嘅袋，前面有個袋咯。袋你可以擠你嘅 cable 咯，你嗰啲點講？你嗰啲power cable 啊、power cord 啊、叉 cable 嗰啲插線 cable。好就上邊就有一個咁嘅頭啦，呢啲我都唔記得叫咩咗，呢個咁嘅 latch 係咪叫啊 latch 咁嘅嘢？好就一隻，所以呢個就係咁樣轉嚟閂嘅。所以講你可以，如果你係呢啲就係嗰種點講啊？嗰啲貨嗰啲。你上次咪有嗰啲好出名嗰啲 bag 啊，係咁樣轉嘅，可以防水嗰種啊，就係我唔知叫咩啦，嗰隻我唔記得咗。so 呢個就可以有一個嗰啲咁嘅嘢，所以我又唔記得呢個叫咩咗，呢咁黐嘅嘢啊，可以咁樣開嘅。所以你知講，如果你係嗰隻你嘅嘢太大隻咗，你就可以咁樣 extend 少少上嚟咯。知講你咁樣撳呢度咁樣 extend 少少上嚟咯，呢個你可以將可以調校長啲，咁樣你可以 extend 少少佢嘅高度啊，可以咁樣。可以放高啲嘅嘢咁樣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可以咁樣放到細落去。我覺得應該係冇問題啊。放 laptop 入去嘅話，so 入邊就呢度仲有一個，唔知大家睇到有冇啊？呢度仲有一個嗰啲暗格，一個空白乜嘢，應該係暗格嚟嘅，係咪？咦唔係喎，開到冇喎呢個 zip。佢呢度有個 zip，但好似開唔到喎。哦有喎有。哦，佢係點解咧？佢喺後邊呢度喎，點解咧？點解我一隻咁嘅嘢咧？唔明。哦，你愛快速咁樣開，你唔需要咁樣轉呢個嘢，佢仲有一個地方俾你咁樣接嘅。哦，明白。所以如果呢個你唔係咁樣下咁樣開呢個，你可以。哦，我仲以為你每一次咁樣將你攞 laptop 放 laptop，你就愛開呢隻，其實唔需要嘅。呢個有個 zip 嘅，而家先發覺到。佢喺呢度開塞入去。所以入邊嘅嘢，大家唔知睇到冇啊？呢度就有一個嗰啲放 laptop 嘅啦，應該係入邊呢度放 laptop，然後前邊呢度就放你嘅文件啦，或者你放你其他嘢啦，咁樣袋啊，睇到入邊照到入去冇？個燈光入唔到，等先，等我打個燈先，清楚 cam 啦，唔好意思。好，我就有呢個咁樣可以照，係啦，入邊就有睇黑咗睇唔到入邊。就冇咩特別啦，入邊有咁嘅係咯，仲可以放啲。你呢度有兩個暗格，唔知睇到冇？啊呢度左邊，啊呢度有少少。
佢 focus 快，但係佢唔係 focus 我嗰度啦呢度啊，嗰時就有兩個啲袋網咁樣嘅袋可以放你嘅cable 啦或者咩啦咁樣啦。好係好唔錯嘅呢個 quality， 佢又送埋呢個，所以你就可以慳翻唔需要買 back 咗啦。So 佢嘅我睇下佢前邊好似有咩 logo 冇？好似冇啊！呢個一樣喎，有個 tough 嘅 logo。好啦，我就試下睇可唔可以放入去啦。放後邊，因為佢後邊有個 zip， 所以我覺得係應該得嘅，應該冇問題嘅。等下先啊。好 ，laptop 呢度咁樣就呢度係啱啦，呢個角度咁樣。咦，得冇問題喎，好順。咁樣 zip 就由咗佢啦，好順。咁樣你就可以，哇！你仲可以你仲可以收好多嘢添。呢個只不過用開你一少少部分嘅位啫，其實仲係可以收好多嘢。好啦，今日嘅ASUS laptop 嘅開箱就到此為止啦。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嘅話，就可以上去Lazada或者係 Shopee 睇啦嚇。佢嘅我呢個買呢個咧，我我朋友買呢個咧就係3000蚊啦，3000蚊馬幣左右啦。然後佢嘅 spec 就係嗰個Intel 嘅 i5，然後第10代嘅10300，如果冇估錯佢嗰個 chipset， 佢嗰個core chipset， 然後係佢又唔知，我唔記得佢好似係6 core、4 core 定6 core 咗，我唔記得咗。然後佢 graphic 咧就係 NVIDIA GTX 1650，冇Titanium，淨係1650啫。其實都係Titanium都係好佢少少啫，咪講開好多。然後佢嘅 RAM 就係8GB 咯，佢嘅 RAM，然後我會幫我朋友加多8GB 嘅 RAM 咯。然後佢嘅SSD 就一個啫，SSD 就係512，係啊，應該係512個，我冇估錯嘅話啊。肯定唔係 1TB 嘅，佢嗌得512或256，應該係512啊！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然後就係其他啲就係基本嘢咯，就佢嘅嗰個頭先大家都睇到咗，佢嘅 keyboard 就有RGB 咯，然後佢嘅呢個就係15.6寸，然後就係 Full HD，然後係冇 touch screen 嘅，呢度都仲有啲WiFi 6嗰啲都有寫，然後係咁多咯。HDMI 個 port 大家頭先都睇咗咯，Core i5。好啦，就今日嘅開箱就到此為止啦。大家如果係中意我嘅呢個開箱頻道嘅，記得訂閱就俾個 like 我。下次見，唔該晒，拜拜。